嘢食嘅，可以做沙律喎。整咩咧嚇？飛鴿傳書。有咩任務啊？睇先，將以下食物睇下邊啲係屬於溫熱平升同埋寒涼啊！呢要分喎，好易我知啫。濕熱嘢啊。係啦，你呢係花生好熱氣燥底啊！你呢個都草椰菜嚟嘅喎，呢個。OK，仲有邊啲咧？蘿蔔我又睇先。唔知喎。呢啲我覺得係中間我當你我覺得評啦。茄子呢個平升啦。唔係喎，茄子呢個我都覺得係燥深色㗎嘛，深色就燥。係嘛？嚇得翻蓮藕係寒啊！好啦，蓮藕係寒，我啱晒今次。唔知啱唔啱咧？我覺得都啱啱地嘅。不如請楊醫師入嚟。好好好。係嘛？楊醫師，問下佢先。係啊係啊。楊醫師我哋咁樣分啱唔啱啊？有啲啱，有啲錯啦。咁係啦，首先花生就本身係平性嘅，係但係食完之後咧，你會覺得咧佢比較燥燥地，就係因為咧而家大部分買嘅花生咧都烘焗過嘅，咁所以佢係偏溫熱一啲嘅。哦，原來咁樣。茄子咧，我哋不嬲咧都會寫即係整嗰啲魚香茄子煲啊嗰啲，佢本身咧係偏涼㗎。係啦，咁茄子係涼㗎，所以你整完茄子煲咧，因為佢偏辣一啲咧，咁所以可以燉翻勻佢。芒果肯定係呢個啦，係咪啊？濕熱嘢，濕熱嘢嘛。係平性嘅本身，但係佢偏濕嘅啫，只係。哦。係啦，咁佢椰菜咧本身咧都係偏涼少少。我又真係唔知喎。原來椰菜係涼嘅。係啊。係，其他啱唔啱啊？呢啲。咁呢個係啱嘅。呢個啱嘅淮山、紅蘿蔔。紅蘿蔔啊，咁呢個就唔啱啦，呢個就擺喺呢度。番茄偏涼㗎，番茄涼㗎，係啦，偏涼嘅。我真係唔知喎。咁其實即係我想知，其實點樣去分呢啲嘢食，究竟係屬於邊一類型咧？係咪個味道定係咩咧？係啦，食物嘅味道有幫助啦，同埋我哋古人咧就食過所有嘅嘢，咁佢咧有個系統咧去記錄佢係寒定係熱嘅。哦，咁一啲古人記錄咗啦，唔使我哋去擔心，唔使去試啦，我哋啊。夏天咧，咁咪最好食多啲寒涼嘢咯。越食咧，咁啊越消暑越寒涼啊嘛，係咪啊？嗱，如果食太多寒涼嘢都唔好嘅，因為會影響到身體嘅。哦，喂，但係我哋個烹調方法又或者個儲存方法會唔會影響咗佢嗰個嘅屬性嘅咧？會影響到㗎。好似頭先個花生啦，你如果係烘焗咗之後咧，佢會令到咧佢偏溫性嘅。我頭先講嘅茄子咧，如果係佢烹調完，即係用嗰啲香料，令到佢係即係偏辣一啲啊，咁佢本身偏涼嘅話咧，又會偏溫㗎喎。咁呢啲譬如白菜呢啲咧，如果係加工過加啲辣椒啊嗰啲咧，又會令到咧佢更加偏溫一啲。係，但係 Mandy 頭先你問嗰個問題，我覺得好好啊，因為天熱真係好熱啊嚇，要食翻多啲涼嘢噶嘛，咁點算咧？嗱，如果食太多涼嘢咧，其實會影響身體嘅。咁不如咧，我哋過去再傾一傾啦。啊，好。好啊，而家過去。係啦，其實我想問多啲關於脾胃方面嘅問題，因為我哋全家個脾胃都唔係幾好噶。你知唔知嗱？胃我哋知啊，脾你知唔知係咩？通常啲人咧都係脾胃連住嚟講嘅喎，唔知係咪一個器官咧？可能係腸，可能係胰臟，係咪？而家問一問阿醫師先，醫師究竟脾喺邊㗎？嗱，脾胃咧喺中醫嘅角度嚟講咧，講嘅係一個系統嚟嘅，佢唔係好似西醫講話係一個器官。咁基本上咧，即係佢係同消化系統好有關係。咁一般嚟講咧，我哋中醫嘅角度嚟講，脾咧係主運化、統攝嘅作用。所謂運化咧，即係將營養啦同埋水液輸送去身體應該去嘅地方啦。咁所以一般如果脾胃弱嗰啲人咧，個人會比較容易攰一啲啊，個脾胃比較弱一啲啊。咁脾同埋胃咧唔同嘅地方在於咧，五臟六腑咧，五臟心肝脾肺腎，佢係屬於臟嗰邊嘅。係。咁而六腑咧就係胃裡面嘅。咁佢哋唔同嘅地方咧，就係脾咧係主藏精嘅，即係將嗰啲營養咧係收納喺入邊。咁腑咧即係代表通，即係代表我哋食完啲嘢咧就要擺喺個胃嗰度，跟住消化。咁然後咧去到脾嗰度，將營養同埋水液去應該去嘅地方。我真係成個系統嚟嘅，咁所以當個脾唔好咧，咁就連累到嗰個胃咧，個消化系統都係唔好啦。係啦，即係你聯想咧，脾胃咧就等於一對 partner 咁樣，即係三寶兄弟咁樣。咁兩個咧負責嘅嘢咧都係好相似嘅。即係缺一不可。係，有冇話邊啲人即係個脾胃特別差啲咁樣嘅會？有㗎，如果嗰個人咧平時做嘢壓力比較大一啲啦，我哋講思傷脾，諗嘢諗得多咧，都會令到脾胃弱嘅。咁另一方面咧，即係如果先天性爸爸媽媽個身體唔係幾好，再加上後天咧成日多病痛嘅，即係體質比較弱嗰啲咧，脾胃都比較弱一啲嘅。再嚟就係食得太多生冷嘢咧，都會令到咧脾胃受損嘅。係，有冇啲嘢即係可以表面睇到我出現咗呢啲問題？
我真係傷咗個脾胃咧？其實有㗎，平時咧，我哋如果係朝頭早未食早餐之前咧，我哋不妨咧伸條脷望一望啦。如果條脷咧發脹，咁佢壓迫個牙齒咧，就會造成牙齒印，即係有好多鋸齒紋喺個脷邊。咁或者咧脷苔比較厚嗰啲咧，通常咧都脾胃比較弱嘅。再嚟咧，如果個面色偏黃一啲啦，上次講過啦，面色偏黃啊，咁同埋個人比較容易攰啊，等等咧，呢啲都比較容易咧係講話有脾胃嘅問題。係，我其實好想俾醫師睇下我條脷係點，不過我驚太醜怪。我留意到你啊，你脷苔厚啊，你係咪係㗎？同埋有有啲牙齒印嘅，我知我自己。當香港人係咁㗎，因為香港咧除咗係有時食生冷嘢之外咧，咁同埋香港咧地勢比較低近海啊，即係外面比較潮濕一啲亞熱帶嘅天氣咧，咁通常香港人咧比較容易濕重㗎，所以容易會出現一啲胃氣啊、胃脹啊、消化不良等等呢啲現象嘅。哦，咁即係其實就唔係完全因為食物嘅因素而影響到脾胃，有時一啲生活習慣啦，或者係性格啦，都可以影響到。咁有啲咩方法可以改善呢？有㗎，即係平時咧，我哋頭先講思雙脾啦，就係盡量呢個人咧就唔好即係令到自己咁憂鬱，或者唔好諗咁多雜嗰啲嘢。咁另一方面咧，平時咧休息咧要定時啦，唔好淨係掛住做嘢，咁勞逸適度啦。我哋講，咁再嚟咧，我哋食嘢咧最好咧，如果脾胃弱嗰啲人咧，就食啲暖嘅嘢同埋軟嘅嘢，即係容易消化嘅嘢都會比較好一啲嘅。咁另一方面咧，就要常做運動啦，多做運動嘅話咧，對身體都會比較好啲，同埋要注意保暖。我有個習慣咧，就係我朝頭早咧都好多痰㗎，咁有時都係一啲濃嘅痰。咁咧有中醫咧就同我講話你就算咧冇胃痛都好啦，咁但係咧你咁多痰個脾都係唔好嘅咁。咁楊醫師啊，其實啱唔啱咧？佢咁講啱啊！我哋中醫嘅角度有講咧，脾係生痰之源，肺係儲痰之器，即係話。痰嘅來源咧係來自於脾。頭先講過啦，正常嘅水液去到應該去嘅地方，咁就係咧身體係好嘅。咁如果身體唔好嘅時候咧，就會積住有好多痰喺身體裡面㗎啦。係，但係我有個問題，即係好多時候我哋食好多嘅食材啦，咁啊有啲真係寒涼嘅，但係我哋真係好難避免去食呢啲嘢。咁點算咧？我又驚我傷到脾胃喎。會㗎，我哋通常咧用食物嘅烹調嘅方法，好似頭先花生咁樣啦，烘焗過之後咧，咁佢又偏溫性。咁茄子咧佢本身偏涼嘅，所以魚香茄子煲係有道理嘅。佢加少少辣咧，令到佢寒涼之性可以辟除啦。咁另外咧，蓮藕本身咧佢係偏涼一啲嘅，你煲完佢咧係屬於偏溫，但係咧你如果係將啲嫩藕咧炒一炒佢咧，其實佢偏涼可以消暑嘅。咁日常咧嗰個即係煮法咧，我哋最好咧揀啲蒸煮炆燉嘅方法，令到佢寒涼咧減少，就盡量唔好揀啲煎炒煮炸。但我中意食番茄，但係番茄又先同我涼喎，點算咧？係㗎，你番茄咧，其實你熟食咧，亦個營養成分咧會比生食會仲更加好啲嘅。咁所以咧最好咧可能煮一煮佢啊，或者係即係整一整啲雞蛋啊，蒸一蒸會好啲嘅。係番茄炒蛋。係啦，OK 喎，係。但係有時夏天咧，你真係好難禁止自己咧唔去食生冷嘢，又或者咧去飲杯熱水咁樣都好辛苦㗎。咁我哋應該點樣做啊？食完生冷嘢之後，咧，我哋盡量咧可能飲啲薑茶啊，或者咧平時我哋煮飯嘅時候咧加啲薑或者陳皮落去，咁令到咧佢寒涼嘅性味咧可以減少嘅。係。咁如果我哋想即係譬如煲啲湯水飲，可以改善一下，有冇辦法啊？有辦法㗎。嗱，台面上面咧就有個湯水啦，咁佢裡面咧有粟米、紅蘿蔔、甘筍啦，即係節瓜啦，咁馬蹄、黃豆、淮山同埋啲山薑嘅。咁粟米咧佢本身咧有利水嘅作用啦，咁同時可以清熱嘅。甘筍有明目補氣嘅作用啦，咁同時咧可以令到咧我哋身體咧滋補強身嘅。咁另外節瓜咧其實佢有消暑嘅作用啦，呢個天時最啱㗎啦。咁馬蹄咧佢有生津嘅功效啦，而黃豆咧佢可以健脾益胃嘅，淮山咧可以平補肺脾腎三臟。呢幾種嘅食材你可以見到咧，紅黃赤白黑都有嘅。係。咁你將所有嘅食材咧擺落去煲大概兩個鐘頭到，咁加少少山薑咧，可以令到咧佢入邊涼嘅性質咧可以減少嘅。哇，應該幾好味，使唔使加肉去煲定係點樣嘅？嗱，如果食素嘅話咧，就咁煲已經好甜㗎啦。咁如果係即係如果加肉嘅話，仲更加甜。
甜一啲嘅。係我好中意依個湯啊，因為咧唔同顏色咧有唔同配搭。咁如果萬一咧真係好似個節瓜係咪涼㗎？咁可以溝翻啲薑啦，咁就可以平衡翻嗰個寒熱嗰樣嘢係嘛？如果嗰個人脾胃更加弱一啲，就再加個陳皮落去。係有冇話一個禮拜飲幾多次到就啱啦？一個星期大概2至3次已經足夠㗎啦。係咪多數人都啱飲咧呢個？佢其實咧比較平和一啲，所以都 OK 嘅。飲湯嘅時候咧，仲可以食埋啲渣添。係啊，係啊，非常之有益㗎。係啊，喂，我哋仲有好多問題問，不如我哋翻嚟一陣間再問好嘛？好啊。好，我哋先休息一陣啦，轉頭翻嚟繼續都市閒情，一陣間同大家再見，有好豐富內容㗎。嗱，人哋咧就話不時不食，冬天就要食菜，夏天就要食瓜，所以志文你係識食嘅，因為你準備咁多瓜請我食。啱啊，瓜咧就消暑嘛，係咪啊？嗱，但係咧原來唔係每一隻瓜都消暑㗎，係咩？而且咧唔同嘅瓜有唔同嘅特性㗎喎。咁好啦，考下你啦。苦瓜有邊啲人啱食，有邊啲人唔啱食？點樣食法？哇！你真係考起我喎！苦瓜半世瓜，有啲人就前半生就食，下半生就唔食嘅。咁好啦，調翻轉。問你一個個個都會想食嘅西瓜。喂，唔好問我，我真係唔識答呢啲問題，不如問下楊醫師好過啦。好啊，再請楊醫師入嚟。唔該晒，唔該晒。楊醫師。係啊，係咪所有我哋瓜類咧都係消暑嘅咧？都唔係㗎，台面上面咧，譬如西瓜啊、冬瓜啊、絲瓜啊、苦瓜啊、青瓜呢啲都有消暑嘅作用。係。但係某啲瓜咧，譬如南瓜啊嗰啲咧，就冇乜消暑嘅作用嘅。哦。係。最好係邊個咧？消暑呢度？最好咧，其實苦瓜都係最好㗎啦。咁其次咧就係西瓜。哦。嗱，不如我哋講下西瓜先啦，因為我最中意就係食西瓜。西瓜又消暑啦，甜甜地啦，又可以補充水分啦，係咪啊？係啊，其實西瓜咧佢本身有清熱消暑嘅作用啦，同時咧佢可以利水生津嘅。即係如果嗰個人咧平時熱得滯即係佢好容易口乾嘅話咧，不妨食啲西瓜。但係咧西瓜嘅糖分偏高啊，如果血糖偏高嗰啲人咧，盡量唔好食咁多。但係如果佢真係想消暑嘅話咧，不妨用啲西瓜皮嚟到煲湯，因為西瓜皮咧佢本身咧亦都有消暑利水嘅作用啦。但係佢嘅糖分咧亦都未至於好高嘅。哇！你真係西瓜唔係淨係肉可以㗎，個皮都愛煲湯嚇。係啊。好啦，呢個冬瓜啱晒啦，一定係講消暑㗎嚇。係啊，嗱冬瓜咧佢本身咧有好好嘅消暑嘅作用啦。咁最好咧其實我哋用嚟燉佢啦，我哋講嘅冬瓜盅啊。咁記得一樣嘢咧就唔好落太多海鮮，因為咧我哋暑熱嘅天氣咧比較容易皮膚敏感㗎。我哋平時燉嘅時候咧可以用啲即係譬如魚啊或者瘦肉啊，加啲慈實啊、淮山啊、蓮子等等咧，呢啲咧可以強健翻個脾胃，同時咧亦都有消暑嘅功效嘅。我見人煲啲冬瓜湯有陣時會連埋皮一齊煲㗎喎。係㗎，其實好好㗎。所有嘅瓜類咧個皮嘅有效成分同埋個抗氧化成分咧都係偏高一啲㗎。係。如果可以嘅話咧，我哋食瓜咧連埋個皮係唔錯嘅。但係如果胃比較弱嗰啲人咧，佢因為皮咧纖維比較高一啲啊，咁即係盡量咧就唔好食太多咯。同埋好厚，好難咬嘅。係啦，即係佢如果煲咧煲爛咗，就好啲。煲軟身啲就好啲啦。好。咁啊，我聽到咧好多人都話咧絲瓜咧係可以美白嘅，咁所以我好中意食㗎。又講下絲瓜係啊。絲瓜咧，佢本身咧有清熱嘅作用啦。你頭先講得好啱，佢美白咧主要係用佢通經脈嘅作用啦。咁同時亦都可以有少少活血嘅功效嘅。咁所以咧佢有好唔錯嘅養顏作用嘅。平時咧不妨咧可以片翻少少佢嗰啲硬嗰啲部分啦，咁就咁炒咧都會好好嘅。但係絲瓜本身嗰個消暑嘅效用咧大唔大嘅咧？相對嚟講咧，比冬瓜同埋西瓜咧弱翻少少。咁但係咧，好似你咁樣講啦，佢美顏嘅作用又會強好多。咁啊要食多啲啦。嗱，頭先講咗少少呢個苦瓜，我哋講多少少好嘛而家。好啊，其實苦瓜咧你頭先講得啱啦，半西瓜。係啦，咁佢偏苦一啲。咁喺夏天呢段時間咧，我哋有講小暑大暑咧，通常會好熱嘅。係。咁呢段時間呢個人呢會容易比較煩躁一啲啦，瞓覺瞓得唔好啦。咁另一方面呢，又成日容易口乾喎，飲極水都唔夠喎。咁我哋平時呢可以即係用啲苦瓜炒餸啦，或者苦瓜煲湯，咁都可以令到咧清心明目㗎。係啊，但係青瓜我以為係佢唔係我嚟消暑㗎。係啦，
青瓜咧其實有清熱嘅作用，有少少幫助嘅。咁但係咧佢主要咧係幫助咧消腫，咁同時咧可以幫助止渴嘅。咁記得啦，呢啲瓜類嘅嘢咧，寒涼體質嘅人啦，脾胃弱嗰啲人咧，盡量要配合翻煮嘅方法，即係譬如你要水煮啊，或者蒸佢咧，咁個效果會好啲嘅。明白啦。嗱，芝文啊，我等陣咧就逐個瓜咧煮俾你食，因為咧你陣間要做運動，你辛苦啦。OK，咁我預備下先嚇。好，唔該晒。好。醫師啊，咁我就想問下啦，如果萬一啲瓜真係太寒涼嘅話咧，咁我譬如落重啲味道，加啲蒜頭豆豉，好似苦瓜咁樣啦，通常都係濃味咁樣去煮噶嘛，咁會唔會咧令到佢嘅寒涼嘅特性咧又會減低啲咧？會減低㗎，咁但係記得一點咧，就係即係唔好加太多溫燥嘅嘢，因為夏天咧始終咧都係暑熱比較犀利一啲，咁適量就好啦，即係唔好一下子加太多啦。嗱，我又見到個南瓜喺度，咁南瓜又會唔會係有好高嘅消暑效能咧？因為咧，我聽到好多人講咧話佢醫哮喘好好嘅喎。嗱，南瓜咧佢本身咧有健脾益胃嘅作用，消暑嘅效果咧就唔係太強嘅。咁另一方面咧，佢亦都可以養心神啦，同時咧亦都可以潤肺嘅。咁我哋通常咧，如果細路仔咧成日都唔願食嘢啊，或者胃口比較差一啲，成日都長唔肥嘅話，或者發育得唔係幾好咧，有時咧不妨可以食少少南瓜粥。咁都可以幫助咧佢嗰個體格咧，即係強健翻。咁頭先講過啦，青瓜咧其實可以幫助咧消暑嘅，咁同時咧可以去水腫。咁好多時候減肥咧都會用到青瓜煮嗰啲沙律。咁但係咧我哋一般咧就唔建議食沙律，因為比較生冷一啲啊。所以煮一煮去再熟食會好啲啦。所以咧大家都要因應自己嘅體質啦去烹調呢一啲瓜菜式㗎。好，我哋而家將時間咧交俾志文，睇下做啲咩運動。